你係咪有時啊睇乜都唔順眼，喐啲啊想發爛渣呢？嗰啲無名火啊話嚟就嚟，係咪自己都控制唔到啊？夜晚咧又瞓得唔好喎，係咪醒多幾次啊都未到天光？嗱，呢個視頻你要認真聽啊！姊妹們啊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女人係離唔開花茶噶，咩茉莉花啊、玫瑰花啊、菊花啊之類嘅，仲有節日收到嘅鮮花喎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蒲公英茶。蒲公英茶咧係經過人工先蒸後曬，然後再用手工炒製先可以整出嚟嘅喎。嗱，平時好似沖綠茶咁，或者搭埋幾粒花茶落去沖嚟飲都係 OK 噶。靚嘅蒲公英茶咧，聞落去有陣淡淡嘅綠茶味嘅喎，望落去咧係黃褐色噶。嗱，因為炒製過嘅，你摸落去咧佢係好乾爽噶。媽，咁點解有種蒲公英茶係綠色嘅？幾靚仔嘅喎。哦，嗰啲啊冇炒過噶，好睇就好睇，但係好寒，點接受到啊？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幾個蒲公英茶嘅搭配下，記得截圖保存啊！蒲公英紅棗杞子，蒲公英陳皮圓肉杞子，蒲公英黃芪杞子。今日咧我就搭咗玫瑰花同埋圓肉嚟煲個茶，將呢三樣嘢擺落個養生壺度下，加我哋屋企嘅山泉水落去。嗱，將佢煲滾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茶就煲好啦，係咪好香呢？真係好正啊！有圓肉嘅甜味同埋蒲公英帶出嚟嘅茶味喎，清清甜甜噶。尤其係容易穩陣，好似個炮仗咁一點就着。嗱，女人啊要對自己好啲啊！呢個視頻啊你要認真收藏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